大家好，我係 Philip。咁相信大家亦都之前睇過咧 Nikon 官方公布嘅呢支 Z 嘅28-135 Power Zoom 噶啦。咁今日同大家終於可以嚟試下呢支鏡頭啦。咁究竟呢支鏡頭咧有咩咁特別啦？亦都係呢個 Power Zoom 嘅功能上係會點樣咧？咁同大家今日去試下啦。喺開條片之前咧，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有咩意見下面一齊傾下。咁仲有記得分享俾朋友仔睇下啦。咁作為 Nikon Z 第一支 video 特化鏡頭啦，咁睇下咧佢會唔會落足料先。咁呢支28-135 Power Zoom 啦，咁就有13組18片鏡片，咁入邊其中包括咧就係5塊咧呢個非球面加非球面 ED 嘅鏡片，3塊 ED 嘅鏡片嘅，咁都算係落足料噶啦。咁至於對於支鏡頭咧，咁第一印象咧就係發覺佢咧即係景深效果啦，同埋 sharpness 都係非常之優秀嘅。仲有好幾方面咧，都係咧呢支鏡頭點解會話佢係一支 video 特化鏡頭？咁啊，慢慢咧就會同大家講下啦。咁既然啊捨得做 Power Zoom 啊，梗係有即係電 Zoom 嘅效果啦。咁啊鏡身上面咧有一個撥桿掣啦，就可以令到大家咧可以做到呢個 Y 啦同 Tele 咧喺個掣度完成嘅。咁另外呢個掣咧都係無段式啦。咁即係咩係無段式咧？即係話咧佢當你咧係推大力啲嘅時候咧，佢會推快啲啦；當你推細力啲嘅時候咧，佢會慢啲嘅。咁令到大家咧做一啲推拉鏡頭嘅時候咧，可以有唔同嘅速度。咁有啲朋友仔就會問啦：咦，點解好似唔係相機鏡頭一般鏡頭咁樣咧做咗個 zoom ring 個 mm 數咧，即係喺個鏡身上面嘅？咁其實因為咧 Nikon Z 呢支28-135咧，就會啊當你 zoom 嘅時候咧，喺畫面嘅左方嗰度咧就會見到啊一個 mm 數，咁啊實時顯示咧佢而家嘅焦距係幾多嘅，咁啊更加精準啦，俾大家知道咧而家究竟係 zoom 到幾多，咁好過咧即係你睇嗰支鏡咧有陣時咧你都唔知係咪嗰個 mm 數，咁啊做得更加精準啦。咁而鏡身咧就由左邊起嘅呢個對焦環，中間呢個手動嘅變焦環。咁同埋咧後面呢個 control wing 嘅，咁 control wing 咧就係預設係光圈啦，大家亦都可以 set 翻其他唔同需要嘅功能落去嘅。咁啊當然呢3個環嘅排位咧，亦都係方便翻咧一啲咧傳統啦，大家可以中意用手動嘅攝影師咧，就中意一隻手3隻手指控晒3個環嘅。咁呢個設計咧都係跟翻咧好似以前咧啲 ENG 機咁樣咧咁嘅設計嘅。咁雖然啦，佢個對焦環咧係全時手動嘅，咁但係亦都咧俾翻個實體嘅 AF 同 MF 掣咧俾大家咧去設定啦。咁而呢支28-135嘅 filter size 就95mm 啦，咁另外又有一個長方形嘅遮光罩嘅，咁亦都係咧有特別之處嘅，俾大家咧裝一啲圓 filter 嘅時候咧，可以領到 ND 啦，又或者咧即係領到咧 CPL 嘅。咁當然佢個 hood 咧係上下可以兩邊都裝到，可以咧方便大家上面或者下面去調校快 VND 啦，或者係 CPL 嘅。咁同埋咧，佢係支援咗第三方嘅遮光罩啦，咁大家有用開咧都可以嘅，啱裝就可以裝翻上去噶啦。咁另外有個特別嘅地方嘅就係佢嗰個對焦環啊、變焦環嗰啲咧，其實啦，大家如果唔知道即係知唔知道咧，其實 Nikon Z 係可以啊喺個機身入邊咧 set 翻做左右嘅方向調轉嘅，咁就係咧方便翻唔同嘅用家啦，用慣啲唔同嘅鏡頭，可能佢變焦或者對焦方向咧唔同嘅話，亦都可以咧喺 setting 度 set 翻嘅。咁除咗支援一般嘅 Matte Box 之外咧，亦都支援一啲 Follow Focus 啦。咁大家如果有需要嘅話，亦都可以裝翻上去使用嘅。
鏡身咧就有兩個 function key 咧，大家可以按住需要咧 set 翻唔同嘅功能啦。即係我自己咧，即係少少分享啦，就中意咧 set 做 DXFX 嘅控制啦，又或者係一個咧就快速對焦嘅控制嘅。呢支鏡咧就有腳架座啦，就好似平時大家用長鏡頭咁咧，有個腳架座嘅。咁而底部螺絲咧就有標準嘅兩種螺絲口啦，咁同埋定位偏啦，俾大家咧去穩定翻個pace 上翻落去嘅。咁同埋咧有樣特別嘅就係咧，大家會發覺咧嗰啲鏡頭咧，就算係裝咗胚落去嗰個底座度咧，其實同 Z9咧係同一個水平啊！咁大家咧可以咧，無論係裝腳架啦、裝胚啦咁樣，都唔會頂住啊！就算係放喺台面咧，都係完美咧，即係同一個水平嘅。咁呢樣嘢都係一個小心思嚟嘅。咁相信大家咧喺發布嘅時候都會發覺一樣嘢，就係咧鏡尾嗰度咧新增咗一個金圈落去啊！咁我自己咧都幾中意呢個設計啊！咁啊始終咧Nikon咧好特別嘅代表就係金圈咯。咁之前同大家介紹過咧 Z9 一個新嘅 firmware 功能咧，就啱晒呢支鏡頭啊！點解咧？因為當佢喺 high ref zoom 嘅時候咧，就可以 set 咗一個延伸啦，另一個同步。咁究竟呢兩個有咩分別咧？咁啊而家同大家去試下啦。咁而呢個延伸咧就係乜嘢咧？就當你個光學變焦即係 power zoom 啦，去到135嘅時候咧，佢後段135到270咧就係一個咧 high ref zoom 嚟嘅，即係所謂嘅數碼嘅變焦啦。咁所以咧佢加埋之後咧就可以去 zoom 到去270。咁但係咧，如果你校到去同步有咩唔同咧？就係佢可以咧協同將呢個 high ref zoom 同埋 power zoom 一齊去 zoom。咁大家可以見到個畫面咧係無斷式咁去 zoom 到270㗎。咁變咗大家咧好無感咁咧，將一支135鏡頭咧就可以變成270咁去用啦。咁其實咧呢個都係一個好聰明嘅做法嚟啊！咁只要咧佢可以咁樣協同咁樣去做到 zoom 嘅話咧，咁變咗好多時我哋咧即係可以一支鏡咧，亦都可以做得更加多嘅嘢啦。咁有啲人就會話啦，點解135會變到270咧？咁因為咧其實 high ref zoom 咧可以有到2倍嘅 zoom 啦，咁所以咧135自然乘2倍咧就會變成270啦。咁如果大家有睇過嘅介紹嘅片啦，咁但係當然啦，未睇可以睇翻啦。我有介紹過呢隻咧 MC-N10 嘅，咁就可以配搭翻咧 Z9 啦，大家就可以喺個手柄度咧做到個 power zoom 噶啦。你亦都可以咧喺支鏡度做個 power zoom 啦，可以喺個機身度啦，亦都可以喺翻 MC-N10 度咧做個 power zoom 嘅。咁而機身入邊咧，其實有個功能咧，可以令到大家用 power zoom 更加順利嘅。咁就係乜嘢咧？大家可以 set 咧喺佢 roll 機前啦個速度。咁當然啦，大家通常 roll 機前咧想構圖咧都想 zoom 得快啲啊。咁你可以 set 得快少少，例如係+3啊、+5咁樣。咁譬如咧你想 roll 咗之後慢慢 zoom 嘅，亦都可以咧去 set 翻去-3，或者再慢啲都可以嘅。咁就令到咧大家 roll 機前 roll 機後咧都有個唔同嘅速度啦。咁大家睇到畫面咧，即係其實我喺 roll 機前咧，其實係做構圖嘅時候咧，就可以咧 zoom 得快啲啦。咁然後咧，我喺 roll 機後咧，因為我 set 咗係最慢嘅 zoom 啦，咁所以咧佢就可以慢慢地咁啊去慢慢 zoom 埋個主體度啦。咁令到咧成個運鏡咧都會比較平穩啲嘅。咁當然啦，你如果想自行控制個速度快慢，有時快啲，有時慢啲，亦都可以用翻鏡身個推杆咧，亦都可以令到啊成件事咧係由你主導嘅。咁所以咧睇翻大家嘅需求啦，咁通常我自己咧都會 set 得比較慢啲啦，即係有需要快嘅時候咧就自己手動啦，又或者係咧用翻個撥杆咧，咁就可以做到唔同嘅速度啦。咁變咗咧，譬如喺唔同嘅情況之下，譬如可能你係一啲 event 上面要拍嘅，咁咧可能你要慢慢 zoom 咧，咁就啱晒咧，即係啲好平穩嘅 zoom 法啦。咁所以咧佢可以有10種嘅唔同速度俾你揀之餘咧，亦都可以俾你自己控制個速度咧，係非常之好嘅。咁同大家試咗少少咧，佢嘅 AF 速度俾大家睇下啦。當然就係非常快速啦，亦都係可以喺機身入邊咧校翻 video 嘅唔同嘅靈敏度啦同速度。咁大家可以按住需要調校嘅。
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手動對焦啦。咁手動對焦環咧就係咧佢設計得非常之好嘅，即係如果大家到時有機會攞上手試下咧，都可以試下呢個手動嘅感覺嘅。咁同埋作為有 video 特化鏡頭，當然呼吸效應亦都係超級優秀嘅。大家可以睇到畫面咧，當我係轉換焦點嘅時候咧，構圖咧幾乎係冇改變嘅。咁以前咧，如果大家用開相機鏡咧去拍片啦，咁你改變個焦距嘅時候咧，即係 zoom 嘅時候咧，嗰個 focus 咧係會改變嘅。咁而呢支鏡頭咧做得非常之優秀啦，就算28 zoom 到135 zoom 到28咧，都係保持翻個焦點啊，咁方便翻大家拍 video 嘅時候咧做一啲 zoom 啦。咁同埋支鏡頭咧就係泰國做嘅啦。咁另外咧佢嘅最近對焦距離咧，咁就喺 Y 嘅時候就係0.34米，咁而 Tele 嘅時候咧就係0.57米嘅。咁而放大率咧 Y 嘅時候就0.15啦，咁而Tele 嘅時候咧就係0.25嘅。咁大家可以參考左邊嘅幅圖啦，就係135mm最近對焦距離嘅效果啦。咁右邊咧就係開咗 High Res Zoom 啦，咁就係咧等效270mm嘅時候嘅效果嚟嘅。當然，作為專業鏡頭咧，防塵防水滴咧一定會係有噶，亦都係咧，即係佢光圈葉咧就係有9片啦。咁 coating 方面咧都係用咗2種 coating 啦。咁受惠於呢隻新嘅 coating 啦，亦都喺背光嘅時候咧都有好好嘅效果啊。咁喺特定嘅情況之下，就算你直射陽光入鏡頭咧，其實我覺得個效果咧亦都係非常之好嘅。咁而鏡頭嘅重量咧就係1120 gram 啦，咁如果你裝翻個腳架座咧就係1210 gram 嘅。咁另外支鏡嘅 size 咧就係105mm 乘177.5mm 啦。咁當然啦，即係呢支28-135本身就係一支 video 優化鏡頭啦。咁但係如果大家攞嚟影相，咁當然係可以啦。咁因為咧始終佢都係一支鏡頭嚟噶嘛。咁呢支28-135啦，無論係景深效果啦、手動對焦、自動對焦，又或者係 Power Zoom 啦，又或者佢嘅齊焦效果啦，咁啊唔同嘅嘢加埋咧，都令到佢成為一支優秀嘅 video 鏡頭嘅。咁講一講啦，我自己嘅感受啦。咁本身我自己就好中意支Z 嘅24-120嘅。咁始終咧喺 video 嘅方面嚟講咧 ，Tele 嘅部分係非常之重要啦。咁因為咧，即係我哋有陣時咧，即係爭少少就爭少少。咁雖然而家可以咧，即係利用到咧，即係機身嘅一啲功能咧，做到一啲DX 嘅 crop 啊、High Res Zoom 啊，又或者係即係喺 4K 82格嘅時候咧，即係720-9可以 crop 到2.3倍啦。咁但係咧，有啲功能上嘅嘢咧，即係就冇辦法取代嘅。咁始終佢呢個有 Power Zoom， 佢呢個亦都係有咧 Power Zoom 加 High Res Zoom 嘅協同即係工作。咁亦都係令到咧，即係可以喺 video 上面咧係多啲用途嘅。咁當然呢支鏡頭啦，作為即係 video 優化，即係除咗即係唔同嘅功能上邊啦，即係無論係光學質素啦咁樣之外咧，咁其實都仲有啲細節位嘅。咁就係咧，其實佢支鏡咧，即係雖然大家睇落都係 1.2K 左右啦，咁但係咧喺拎上手嘅時候咧，你會覺得咧個前後比重咧係非常之好。就算咧佢 zoom 嘅時候咧，都冇話前重後輕呢啲情況啊。咁令到咧其實咧大家咧即係感受到咧，即係 video 特化呢樣嘢咧，即係唔係淨係口講出嚟嘅，咁亦都係喺佢咧即係設計上面開始咧已經係做咗好多小細節落去噶啦。咁啊，唔知大家對呢支鏡頭有咩意見啊？又覺得咧佢呢支鏡頭出得點樣啦？咁歡迎下面留言一齊傾下嘅。咁仲有就係話咧，如果呢支鏡頭咁樣嘅 Power Zoom 嘅話，有咩可以玩呢？咁記得下面一齊討論下啦。咁今日咧就講住咁多先啦，希望大家中意條片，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個 channel。我哋下次再同大家試更加多嘅唔同嘅器材啦，分享啦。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